面好多幕後秘密嘅。老師喺度冷笑，唔知笑咩嚇？你哋自己問佢啊。咁我哋咧就哇緊張嘅時刻，做咩咁開心啫 Rico？ 我見到晒你哋㗎，咩表情都睇到㗎。嗱，你好欣賞我又知，你覺得麻麻地我又知。咁我哋而家有分數啦。我哋首先咧就會公佈我哋二重唱嘅第一名。我哋只係公佈第一名啫，因為只係得3班。咁我哋淨係公佈第一名，係咪呼之欲出咧？偶然講一半先嚇，偶然唱偶然嘅第一。星期一上班 ，OK。請你哋上台同老師影相。係咪要交期啊，老師？我哋有個儀式，好 Q 嘅，新同學啦未見過。咁但係我哋無論睇咗幾多年咧，我哋都係咁開心。咁啊，老師咧同我哋講，我哋唱班歌咧，其實就係即係訓練我哋睇譜嘅能力啦，我哋嘅合作精神啦。咁大家都知道係獲益良多嘅，贏同輸唔係咁重要。哇！請星期一上5班嘅同學全部上台同老師影張相啦。老師影相。換咗衫都唔緊要㗎，我哋認得你㗎，冇人會。係啊，全部星期一上班嘅同學冠軍人馬下上台影相先。其實我哋呢3班都唱得好好嘅，3班都大家都唱得好好嘅。Jennifer 將嗰條黃色線放喺後面。咁我哋咧其實咧喺呢個人都冇所謂嘅，呢個輸贏都冇所謂嘅，只不過係一個學習嘅一個過程咧，大家去學一個2重唱啊、3重唱啊，咁咧你就要學到咧即係大家啲拍子要齊啊、音要準啊，咁呢一個過程咧，其實大家係會獲益良多嘅嚇，咁所以我哋就唔應該即係太計較呢個輸贏嘅，我哋只不過一個即係象徵式啦嚇。就係你哋僥倖啦嚇，係啦，咁佢哋睇到哇，今日晏晝嗰啲大家嘅獨唱咁精彩咧，咁就會係其實係建立翻我哋唱呢個班組嘅一個訓練。哇！大家嗰啲而家咧，即係下晝嗰個即係每個人嘅個別嘅獨唱咧，都好精彩嘅，我覺得水平都提升咗好多嚇。所以咧就唱呢個班組呢一個訓練咧，就係訓練你哋即係喺獨唱方面都可以提升嘅，係啦。所以大家唔好咁介意，好啊，好啦，係啦，多謝老師。影相先嚇，望住鏡頭，范生嘅鏡頭先，望住。係啦。好，多謝。好。下一班啦。分享，我哋分享下。你哋有得食啦。